阿祥啦。我哋轉頭咧就會訪問今次嘅遊樂團嘅朋友仔啦，咁分享下佢嘅心得啦。咁晏少少咧，我哋就會衝入去噶啦。咁你叫咩名啊？阿康 ，Hello， 你好，我叫阿祥啦。我哋今次嘅遊樂團嘅活動咧就係呢個 Halloween 嘅海洋公園嘅。咁今次咧我哋咧就會帶同一班朋友仔啦去玩嘅。如果驚咧，踎喺度唔好行，喺度叫就得㗎啦。都停咗啊！係啦，停咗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係啊，停咗啊！就係玩呢啲，停咗啊！咁我想問下你之前有冇去過我哋呢啲遊樂團嘅活動㗎？一次咯，冇記錯。之前係好耐咯。咁呢位咧就係我哋今次嘅遊樂團嘅其中一位朋友仔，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Micky 啊。係啦，咁我想問下你之前有冇去過？冇啊。冇玩過。冇啊。好光啊！大得滯喎，真係。係喎。起身啊嘛！即係完全嚇鬼嘅活動未試過。冇啊。咁啊啱啦，咁我就可以一齊去嚇鬼啦。之前有冇參加過我哋嘅遊樂團嘅活動？都冇啊。咁你覺得我哋今次嘅安排？我覺得幾好啊，個效率好高啊，同埋安排得好好啊。到而家我哋都開心。我哋過去。咁嚟緊今次除咗今次活動之外，嚟緊我哋都會陸續會有啲活動㗎。咁多謝晒你今次嘅訪問先，係多謝晒。係今次我哋會玩得開心啲㗎。